Hello， 歡迎收睇生人勿近。今日就同大家介紹下我手上邊呢一部 GoPro Hero 10。喺影片開始之前呢，我就先同大家分享下呢一條呢，就絕對唔係一個業配嘅影片嚟㗎。大家有冇見到我手上面有兩部 GoPro 9呢？其實呢一部呢已經壞咗㗎啦。之前呢我就玩浮潛嘅時候呢就潛得太深啊，其實只有5米度。咁唔知點解呢個 mon 呢就已經壞咗啦。咁喺呢一部之前呢，仲有另一部已經跌咗落海底啦，水深16米呢就執唔到啦。咁所以如果呢一條係業配影片呢，我就唔使咁慘啊，要真金白銀買3部 GoPro 9啦。咁至於點解呢一條唔係業配嘅影片，但係我都要拍呢條片俾大家睇呢？話說啦，喺呢個香港或者廣東話市場呢，呢一個 GoPro 10嘅評測呢，大多數都係拍下 vlog 啊，喺城市度或者喺公園上邊呢行幾步啊，或者跑幾步呢，就算係一個評測嘅影片啦。咁所以作為一個戶外運動嘅愛好者，亦都係 GoPro 嘅長期使用用家。咁我咧都想拍多啲唔同嘅畫面做測試俾大家睇啊！咁所以廢話唔多講啦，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啦！至於今次呢一代嘅 GoPro Hero 10咧，其實有咩唔同呢？其實佢嘅 spec 啊，同上一代嘅 GoPro Hero 9比咧，就係乘2到啦，乜都。咁我咧就會將所有嘅 spec 咧就擺翻喺條片嘅右上角。咁至於佢最大嘅進步咧，就係今次佢採用咗 GP2 嘅 sensor 喺入邊啊，咁所以咧運算就快好多啦。咁上一代嘅 GoPro Hero 9咧，其實佢個 CPU 咧係用之前啊 GoPro 5用到依家噶啦，咁所以之前就會好多人投訴佢部機嘅反應好慢啦，或者係前面嘅 mon 咧都會有延遲嘅問題咧，都係關呢個 GP2 呢個 sensor 事㗎。除此之外咧，仲有咩唔同咧？我哋逐一講下啦。至於今代啊，第一樣要講嘅咧就係由上一代嘅 HyperSmooth 3.0咧就提升到 HyperSmooth 4.0啦。咁我咧就會放上唔同嘅場景度測試俾大家睇啦。第一樣要測試咧就係我去行山啦。咁行山咧就會睇唔出太大嘅分別嘅，因為其實 HyperSmooth 3.0咧就已經係非常之好噶啦。咁如果大家唔作一個比較咧，都未必分得出嘅。咁第二啦，我就會喺呢個行呢個黃龍石澗咧，就測試俾大家睇下嘅。咁大家睇完之後又覺得點呢？之後啦，我就會放上一個穿越機上邊，喺穿越機上邊咧就會測試下 HyperSmooth 4.0同埋 HyperSmooth 3.0嘅分別啦。我就會放上一個穿越機上面咧，就打下啲唔同嘅關斗啊，飛啲唔同嘅場景啊。咁由於架飛機咧非常之快嘅速度咧，應該可以測試到究竟兩者有冇分別㗎。好啦，依家咧就準備放部 GoPro 9上去啦。咁我而家咧個設定咧就係呢個 5K 25格，咁快門就係50。咁我而家咧就需要用呢個 ND 嘅16放上去啦。咁今次 GoPro 9同 GoPro 10咧，由於個外觀啊，所有嘢都一樣啦，咁所以咧就可以共用翻同樣嘅 filter， 咁就可以慳翻好多錢啦。都唔係好多錢嘅，幾百蚊啦。係啦，咁我用開咧就係 Freewell 嘅 ND filter。咁而家咧就叉好光咧，就準備放部機入去。咁我而家咧就會先用咗呢個HyperSmooth 嘅測試先，因為平時我哋咧通常都會用呢個 Wheel Steady 嘅，因為我哋測試過啦，GoPro 9嘅 HyperSmooth 3.0都唔夠 Wheel Steady 穩定啊。咁但係因為要比較兩部機嘅 HyperSmooth 咧，咁就用翻原裝嘅 HyperSmooth 先。好啦，而家準備好啦。由於我仲未揾到一個適合嘅 mount 啦，所以仲未可以一次過放兩部 GoPro 上部穿越機啊，咁所以咧就好難比較到嘅。咁我就咁望落去啊，呢個 HyperSmooth 3.0咧都見唔到好明顯嘅震動。
但係有啲情況咧，我就睇到啊，啲樹咧係有啲太過唔清晰啦。雖然我係刻意保留咗啲 motion blur， 但而家咧係比我預期多咗少少啊。去到 GoPro 10嘅 Hyper Smooth 4.0 啦，情況都係差唔多，睇唔到有明顯嘅震動啊。但係咧有啲情況下啲樹都係太多殘影。我再重複翻啦，我係想有 motion blur 嘅，但係而家每一個動作咧都會影響到成個畫面有 blur 啊。要做多幾個測試，揾下咩原因，究竟係微震啦，抑或係快門太慢啊？之後我要測試嘅呢，就係 GoPro 10嘅 Hyper Smooth 4.0 Boost 啦。咁 set 咗呢個之後呢，個畫面係會有 crop 咗嘅。咁同埋今次呢，我係用咗 4K 100格，快門呢係200。咁望落去嘅感覺呢，係比之前嗰兩條測試片呢係有改善咗㗎。之後我要測試嘅呢，就係佢嘅 4K 120格啦。咁其實當今運動相機入邊咧，應該除咗佢之外咧，就冇其他相機可以做到噶啦。以往啊，如果我用 GoPro Hero 9啦拍呢個 2.7K 嘅120格啦，去到我而家 4K 嘅影片咧，應該係會拉到 blur 咗少少嘅。咁所以咧，我就會將呢部 4K 120格放上去天空啊，穿越機上邊咧就打幾個關鬥啊，俾大家睇下究竟 4K 120格可以做到啲咩畫面啊！咁但係由於咧，我係用緊 PAL 嘅制式啊，因為香港係用 PAL 噶啦。一般我拍片咧就係用25格、50格或者100格嘅。咁所以呢條穿越機嘅影片咧就係用翻 4K 100格拍俾大家睇噶啦。好啦，依家就試下佢個新嘅 spec 啦，就係 GoPro 10先至有嘅100格。因為我哋而家係用緊 PAL 嘅制式啊，所以就唔係120格啦，就係100格。4K 100格。之後要比較下由上一代嘅 GP1 sensor 去到而家呢一代嘅 GP2 sensor， 佢前置 mon 嘅反應究竟會係點嘅呢？今次 GoPro 10因為更新咗 GP2 嘅關係咧，問題終於解決咗啦。之後我要測試嘅咧就係佢後邊嘅 touchscreen 啦。咁好多人都會投訴啊，包括我啦。啱啱 GoPro 9推出嘅時候咧，佢後邊嘅延遲嘅問題咧係非常之差㗎。咁而家 GoPro 10咧就改善咗呢個問題啦。我而家咧就測試下俾大家睇下啦。經過測試 ，GoPro 10嘅操控同 GoPro 9比咧係有分別嘅，但係咧就唔算好明顯。大家都睇完啱啱呢兩部機嘅比較啦，其實後邊嘅 touchscreen 咧雖然呢個 GP2 嘅 sensor 已經改良咗啦，但係咧由於舊嗰部咧其實個 firmware update 咗已經改善咗好多啦。同埋最重要就係其實佢個動畫咧本身咧就設定俾 GoPro 9嘅時候用啦，咁所以就算而家咧個 CPU 快咗，咁但係其實佢啲 animation 咧你感覺上咧其實佢都唔係咁流暢啊。之後咧就要講下呢兩部嘅鏡頭嘅 coating 嘅比較啦。咁咧 GoPro Hero 9咧，好多時我哋拍片啊、行間啦，或者玩獨木舟，甚至乎浮潛啊、滾邊嘅時候咧。好多時有啲水漬咧積住咗喺鏡頭嗰度咧，你唔會發現啊！翻到去剪片嘅時候，你先發現咧係非常之騷擾㗎。依家 GoPro 10咧就已經改善咗呢個問題啦。聽講啊，佢咧而家個 coating 咧係唔同㗎，咁所以咧我而家就比較下俾大家睇下先。好啦，而家撞滿晒啲水喺個 GoPro 9嘅鏡頭同埋呢個 GoPro 10個鏡頭都滿晒水啦。咁而家首先測試下 GoPro 10，冇晒水㗎啦。好啦，跟住個 GoPro 9啦，啲水仲喺個鏡頭上面積住啊，睇到啦。之後我要講嘅咧就係 GoPro 10先至有嘅獨有顏色 Neutral Color 啦。咁由於啊 GoPro 9同埋佢之前嘅運動相機咧，淨係得兩種嘅顏色嘅選擇嘅咋。佢原本咧就預設咗一個叫做 GoPro Color 嘅顏色啦。咁由於佢呢個設定咧就非常之濃烈啊，個飽和度咧就比較偏高啊，我個人咧就唔係太中意嘅。
咁咧另外一個選擇咧就係 set 做上面嗰個 fetch color 啦。fetch color 即係代表平淡啦，平淡咧就類似我哋相機啦或者航拍機裡面嘅 log color 啦、D-Log 啦，或者 Cinelight 啦，或者 Sony 嘅 S-Log 咁樣啦。咁好處咧就係如果你中意後期調色咧就會靚啲啦。你自由可以選擇中意顏色嘅濃度啦，或者唔同嘅顏色啦。唔好處咧就係你要做多一樣嘢啦。好啦，依家咧就係用緊呢個 flat 嘅顏色啦，即係最平淡嘅。咁呢個顏色咧需要後期調色先至會靚㗎。咁但係咧咁樣搞咧就會可以自己容易啲操控啦。你中意加多啲又得，少啲又得。咁依家就拍埋出邊俾大家睇下，呢個就係 flat profile 啦，即係最平淡嘅顏色。好啦，依家咧就用緊佢嘅中性叫做 natural 嘅顏色啦。就係今次 GoPro Hero 10先至有嘅顏色啦，咁而家咧就可以測試到俾大家睇下，大家又覺得點呢？跟住我哋試下影下風景啊！好啦，依家就係用緊呢個 GoPro Color， 即係最濃烈同埋呢個係本身預設定嘅顏色啦。但係我個人覺得咧就比較濃烈嘅，大家就睇下覺得點？睇下呢個山嗰邊方向。呢個 GoPro Color 大家又覺得點呢？所以如果唔咁擅長後期調色嘅朋友呢，而家新嘅 Neutral Color 咧係非常之好㗎。之後我要測試嘅呢，就佢哋兩者之間嘅散熱能力啦。咁本身咧我就想測試佢哋嘅續航能力啊，咁但係由於咧前兩日咧我就用呢個 GoPro 10咧就去呢個黃龍石澗度拍片啦，咁咧我唔夠20分鐘咧佢已經過熱嘅情況發生咗啦，我要不斷咁樣放入去水入邊度降溫咧，先至可以繼續拍到片啊，咁啊非常之唔方便啦。太熱啦部 GoPro 10，暫時差唔多長 hold 住每隔差唔多15分鐘咧就過熱啦，而家要擺落水入邊 cool down。之後咧，我就帶咗呢兩部相機咧，就出去戶外咧，就做一個測試啊。咁 GoPro 10咧就用呢個 5.3K 25格啊 ，GoPro 9咧就係呢個 5K 咧25格啊。咁兩個咧就放埋一齊做一個測試啊，大家又睇下佢哋究竟會點樣啦。我測試嗰陣啊，雖然有太陽，但其實都算係有啲秋風啦。留意翻背景啲花草就會見到㗎啦。GoPro 10去到15分鐘56秒就已經頂唔順要熄機啦，而 GoPro 9仲可以堅持去到26分鐘13秒。經過完呢個測試啊，大家本來想買 GoPro 10嘅用家咧，係咪有啲失望呢？咁所以咧，我都唔需要做呢個電池續航嘅測試啦，因為咧，其實呢兩部機咧喺過熱之後啊，其實佢個電量咧都仲有呢個60幾%電量剩啊。去到最後咧，我就嚟翻個總結啦。其實呢部 GoPro 10咧，所有嘢咧都做得非常之好啊。以往咧 GoPro 9嘅缺陷咧，其實喺呢個 GoPro 10上面咧已經全部改善咗啦。就包括佢裡面嗰個 CPU 嘅速度嘅問題啦，佢嘅 Touch Screen 嘅反應啦，前置 Mon 延遲嘅問題啦，同埋防水嘅 Coding 啦，同埋佢拍片嘅 Spec 咧又可以拍到呢個 4K 120格啦。本來咧就所有嘢都完美㗎啦，應該係最強嘅運動相機啊！咁但係啊，如果你好似我咁拍行山片咧，佢呢個過熱嘅情況咧係非常之嚴重啊！咁依家咧就天氣都仲係熱啦，咁佢拍咧大概18分鐘咧，我 keep raw，因為我拍片嘅時候咧，包括行山片咧，就中意一路傾偈一路拍啦，我就盡量都唔 cut 機嘅。咁如果唔係咧，就有機會錯過咗啲畫面啦。咁但係啦，而家有咁嘅散熱嘅問題咧，咁我就要改用翻 GoPro 9先啦，可能。咁但係啦，官方咧佢就話啊，由於一般用呢個 GoPro 嘅運動相機咧，佢哋一般都係分零鐘啦。如果你長時間 keep roll 咧，多過18分鐘咧，其實係比一般用家咧多咗16倍定係18倍啊。咁佢就話你有咩解決方法咧？第一咧就係一個空氣嘅流通度做測試啦，就盡量咧就部機咧有多啲風啊。例如如果你玩越野單車啊，或者放上穿越機咧，個問題咧都會改善咗嘅。咁第二啦，可以點做咧？其實我用嘅時候咧，拍片咧，
我都會將個後邊個 mon 咧熄咗做 sleep 嘅，咁所以咧咁樣咧就可以盡量保持到部機個溫度咧低啲啦，同埋唔使咁嘥電啦。咁但係其實我嗰日試過啦，都係20分鐘度咧就已經過熱㗎啦。咁過熱就冇辦法啦。咁有咩方法可以解決咧？我而家諗到嘅就係你買2部 GoPro 10啦，你一部過熱咧，另外一部替換啦。咁但係你都知道咁樣係唔可能㗎啦。咁另外一個方法咧就係等佢個 firmware update 啦。我相信咧下一個 firmware 嘅 update 應該可以改善到少少嘅。咁所以大家可以睇定啲，再睇下自己究竟適唔適合買呢部 GoPro 10啦。今日呢條片咧就係咁多先啦。如果中意呢條片嘅朋友，麻煩按讚、分享同埋訂閱啦。我哋下次見。如果中意呢條片，或者你都係熱愛行山嘅朋友，可唔可以幫手按讚、分享同埋訂閱啊？你哋嘅支持係幫咗呢個 channel 嘅動力。我哋下次見。Oh